啲消脂啊嘅，即係溶脂啊嘅一啲方法啦，或者用一啲儀器啊、手法啊都可以幫到佢嘅。不過你頭先講燒脂呢，我又有少少題外話呢，就係話我以前唔知而家仲有冇呢？有啲燒脂膏啊，係，即係你呢，即以前我聽過呢，即係嗰啲膏你支落個肚腩嗰度啊，然後喺度按摩啊，咁佢就會可以燒脂。其實係咪㗎？其實咧，你係咪通常咧呢啲都係你會覺得熱熱地啊、興興地？我冇用過，因為我有疑問。好多時都會有嘅，或者係可能有啲物質啦，佢其實係俾到我哋嗰個脂肪細胞咧一個循環，就好似你做運動。點解做運動係可以減肥啊？因為你係消耗咗嘛。咁你當你個循環係好咗嘅時候，係嘛？咁咧你咧就會消耗咗啦嘛。咁有時佢哋通常咧會用兩種方法啦，比較原始嘅，一個係熱，一個係凍啦。熱咧亦都係啦，我哋熱嘅時候，我哋加速咗個循環，就好似我哋做完運動嗰一下咁樣啦。咁個循環好咗咧，佢加速咗嗰個消耗你嗰個卡路里啊，消耗能量嗰個時間，咁你咪可以達到減肥嘅效果咯。另一個凍嘅咧，亦都係原理都係一樣，不過凍咧就係調翻轉啦，佢唔係話凍到你個循環快咗喎，佢係凍話俾你聽你凍，然後你自己身體話哇好凍啊，我要多啲 energy 去嗰個位度，去幫助佢平衡翻個溫度啊，咁嗰個咁所以佢就要燃燒多啲嘅熱量啊，就好似你冬天想食多啲嘢，你會覺得暖啲咁樣，咁咧你就燃燒嗰個熱量去達到嗰個減肥嘅效果。咁兩個咧都係幫助你可以喺度燃燒咗嗰個熱量嚟嘅。唔知嗰啲膏係幫助你，其實都係個輔助性質嚟嘅。輔助性質係啊，咁如果你想個效果好啲，其實加埋一個好嘅手法咧，個效果咧就會更加好咯，快啲，因為你燃燒咗啲嘢啊，同埋你你令到一啲細胞啊分子啊去分解咗嘅時候咧，我哋要將佢排出體外噶嘛，咁如果有一啲一個有經驗啊手法熟悉啊嘅按摩師啊身體治療師咧，咁會事半功倍嘅，加埋好嘅產品。唔想每日都要搽上厚厚嘅遮瑕膏，想面上嘅斑永遠離你而去，你需要去返權威 Arch Beauty。Arch Beauty 引入全城至先進嘅美容儀器 QX 去斑王，有助淡化各類色斑、雀斑、老人斑同荷爾蒙斑，幫你重現正白無瑕嘅完美肌膚。去斑權威 Arch Beauty， 專業效果一試即知。查詢熱線28876161，網址 archebeauty.com.hk。但係你先前講咧，即係啲生完 baby 嘅女性嚟揾你嘅時候咧，佢哋第一嗌個菜式咧就係我要修身啦。咁講到修身方面咧，你話先要同佢即係分析翻究竟佢係水腫型啊，定係脂肪型啊？水腫型係點嘅？脂肪型係點嘅？水腫型咧，你係嗱，如果你一般嚟講，你點樣去分咧？咁一般我哋有嗰個測脂磅啦，咁佢裏邊佢會分到你係屬於邊一種類型嘅，咁就比較數據性一啲嘅。咁如果你話一個有經驗嘅身體治療師啦，咁佢就都可以，佢摸你咧都可以分得到㗎嚇。咁脂肪型咧就係比較實一啲嘅，嗰個都好有彈性嘅。咁但係如果係一啲水腫型嘅，你發覺咧佢係嗰個透一啲嘅嚇，透一啲，咁你就有兩個唔同嘅感覺㗎，即係佢哋因為經驗夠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分辨得到㗎啦。咁有時係透一啲嗰個咧你就會同佢安排一啲排通暢淋巴啊、排毒啊多啲呢一啲嘅療程，因為好多時佢哋可能係腫嘅
並唔係話真係好肥，係水腫嘅，或者同佢傾下啊，佢嘅飲食習慣啊，會唔會係有問題啊？點樣去改善啊？食得太多鹹嘅嘢啊，等等嚇，太多濃味嘅嘢啊，又好容易水腫嘅喎嚇。咁如果你話係一啲脂肪型嘅類型咧，我哋就要針對一啲係譬如係收緊啊，或者係溶脂啊嘅方法啦。咁其實聽你咁講嘅就水腫型就係較容易處理嘅咯噃。要睇翻個人配合啦。水腫型咧，其實你如果你可以做到按摩、通淋巴呢一啲療程咧，即係你係要勤力啲嚟嘅。開頭嗰陣時，咁你係好快，你可以話係容易啲嘅，因為佢係真係好快見到效果嘅嚇。你改善咗你飲食習慣，咁你就加埋一啲幫助你個循環好咗嘅，排咗啲毒素，飲多啲水，排咗毒素，咁咧你自然你覺得自己輕咗、slim 咗嘅，成個人好似輕盈咗咁嘅。但係有時未必話好快咁樣落磅，咁嗰啲係即係大家都知係假象嚟嘅啫，可能但係你一定係你個感覺，着衫啊或者人哋望你咧都好明顯嘅。但係處理水腫型嘅係好快就見到效果，但係會唔會因為水腫型咧快去又快翻嚟啊？都唔會好快嘅啫。如果你尤其是如果你 keep 住做咧，keep 住做一啲療程咧，都可以嘅。其實運動咧，都可以幫助到去水腫嘅，幫助到出汗啊嘛，嗬。出汗同埋咁啊，當然你教嘅時候最先講嘅就係要配合一個好基本同埋好正面嘅飲食習慣啦。係啊，呢個係最重要啦。知咩會令到我哋水腫咧？就係濃味咯，嗬。濃味啊，鹹啊，辛辣啊咁樣。辛辣嘅。係因為佢裏邊有咁濃烈嘅一啲即係味道喺度啦。咁我哋身體即係多咗毒素啦。咁同埋譬如有好多有啲化學物質啊，即係色素啊等等呢啲咁嘅嘢。咁如果我哋身體裏邊多咗呢啲唔好嘅嘢，唔應該有嘅，咁我哋要排毒嘅。咁我嗰個過程，咁我哋嗰個腎啊同個肝咧個負荷都好重嘅。咁其一會唔係幾好啦。第二咧就係話身體咧會自然留翻多啲水分喺我哋裏邊嚟沖淡呢啲嘅毒素或者鹽分啊咁。佢自己知道太多係唔得嘅，留翻多啲水喺度沖淡啲先咁樣。咁你自然個人就會水腫嘅啦。但係喺你嗰個美療中心裏邊咧，你頭先講針對翻水腫型嘅啦嚇，我哋要幫佢排毒。你哋有啲咩療程係針對排毒呢一個項目㗎？都好幾個，例如咧，好多個嘅。有啲係叫做一啲微電流啦，無針穴位嘅一啲療法啦，即係唔使用針嘅，但係做到好似針灸嘅效果。但係佢係用針灸就係用針去刺激你一啲穴位啦，咁佢咧就係用一啲微電流，咁佢用人手去做嘅，配合一啲香薰油啊咁頭先啱啱講嘅香薰油啦，香薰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產品，可以利用喺我哋嘅身體上邊，有達到唔同嘅效果啦。真係一種天然嘅嘢，但係又